今日咧，其實咧想教你一個嘅功能咧喺個相機裏邊嘅，但係我仲未教之前咧就發生咗一啲嘢啦，咁我就想講埋呢樣嘢嘅，就係如果呢個電話濕咗啦，你唔可以插蘇啦。去插呢個電嘅，咁咧你會知道咧，佢會成日會出咗呢啲咁嘅聲，叮叮叮叮咁嘅聲，咁變咗咧你就唔可以插電嘅。咁佢應該咧會有呢個咁嘅 message 啦，你會見到一個 message 話俾我聽咧，就話咧你個電話濕咗喎，你唔可以插電嘅。咁啊用乜嘢方法先可以吹乾佢咧？記住一樣嘢，如果你係想吹乾你個插頭啦，即係呢一度嘅話咧，記住一定要用凍風，唔好用暖氣，唔好用一啲熱嘅氣，用凍風去吹乾呢一個嘅插頭。咁啊，如冇意外嘅話咧，應該咧就好快就吹乾晒噶啦。記住唔好用暖氣啊，唔好用嗰啲風即係熱風啊咁樣吹乾呢樣嘢。如果唔係咧，對呢個插頭咧係好有壞處嘅。記住呢樣嘢。咁咧通常咧，你呢一個咧。一有咁嘅 message 嘅話咧，你係乜都做唔到㗎，你一定要吹乾佢先得㗎。除非咧，你係用無線插電器就插呢部電話 ，OK？ 咁啊，記住呢樣嘢啦。咁啊，而家咧我就想講下一啲嘅問題啦。咁你有冇試過？如果你哋譬如話你係去演唱會啦，或者你上緊堂，你嗰個講座好大嘅 ，OK？ 成個地方好大嘅。咁你個教師咧喺前面講緊嘢，但係咧你錄嗰陣咧。係聽唔到佢講嘢嘅，好遠嘅。你知唔知道三星有個功能咧喺裏邊嘅喎？就係咧你係可以 zoom in 啦，即係放大佢啦 ，zoom 到好 in 啦。OK， 你可以拍住嗰個嘅教師或者嗰個嘅明星，跟住之後咧，你知唔知道自然喎？個三星機咧會自然咧。收聲咧收得好好啦 ，OK， 自然會大聲嘅。跟住就之後咧，如果你縮翻細啦 ，OK， 你氹翻後嘅話咧，嗰個聲咧又細翻聲嘅。但係你一 zoom in 嘅話咧，嗰個聲咧就開始大翻聲啦。原來咧三星有個功能係咁樣嘅，去演唱會上堂嗰啲高人企得好遠都嘅話咧，你係可以用呢種方式咧去做嘅。咁咧點樣做咧？咁咧我而家咧就教你啦。我哋第一樣嘢咧，我就開一個嘅 screen recording 先啦。我哋就開個相機，開咗個相機之後嘅話咧，我哋就去設定。咁去到設定之後，你應該咧，佢而家咧好好噶，分咗話自拍影片好多呢啲嘢嘅。咁我哋就去影片啦。咁開到去影片之後嘅話，應該咧仲更加多功能喺度啦。第三個好多仲更加多功能，我哋就入去。你記住咧，呢個叫做焦點收音啦。呢個意思就係話咧，如果譬如話你個明星去到好遠嘅，譬如話林峰咁樣嗰次林峰嘅演唱會，你想收佢啲聲嘅話咧，你係可以咧將個相機咧 zoom in 啦，放大佢啦。咁一放大咗之後嘅話咧，咁林峰啲聲咧就會大聲啦，喺呢個video 裏邊喎。如果你縮翻細啦，OK， 騰翻後嘅話咧。咁林峰啲聲咧就死翻聲嘅。我係唔知道佢哋點樣用到呢一個嘅方式啦。咁但係咧呢一個嘅焦點收音咧係非常之好嘅。我而家就試到俾你睇啦，因為我自己一個人。咁但係咧我可以話俾你聽咧，呢個係 work 嘅。咁但係仲有一個咧就係360錄音啦，360度。你呢一個咧就要睇一睇你需唔需要。如果你每一次咧錄完一條片之後嘅話，你係冇一個耳筒或者你唔會戴耳機去睇翻呢條片嘅話咧，其實咧你係唔需要開呢個360度錄音嘅，你最多咧就去焦點收音咁就搞掂噶啦。因為呢個360度錄音嘅話咧，通常都係戴咗耳筒或者嗰啲耳機嘅話咧，咁你就會 feel 到，有人喺後邊講緊嘢，我聽到前邊人講緊嘢，由前面聽得到如此類推嘅 ，OK？ 咁呢一個咧就非常好嘅功能咧，我覺得你應該試一試啦。如果你成日去演唱會或者你上堂聽唔到嗰個教師講嘢，咁你咪用呢啲咁嘅 flip 去錄你嗰個教師咯。咁你就之後咧，咁佢就會自動會幫你收嗰啲音出嚟噶啦。OK？咁希望呢集幫到你啦。咁 subscribe 咁鐘仔，下一集就見到你。拜拜。